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Math Online Go 淘金達人。我哋睇翻上個禮拜最後就講到啦，喺呢一個支持位3274，呢個係1小時圖嚟嘅，係啦，呢個突破位啦，支持位出咗力量反彈，破咗個結構，咁就話睇下禮拜一翻到嚟呢一個升段嘅一啲低位，睇下會唔會細圖，譬如分鐘圖有啲向上反彈嘅力量啦，睇下會唔會可以延續到，或者可能上翻嚟呢啲阻力位先。咁啊，結果一開始呢，就即刻有力量跌穿呢個3274嘅呢個反彈位啦。然之後呢，就去到晏晝啦，歐盤時段啦，就出埋大陰燭，直接打穿。咁啊，落到嚟呢一個前底3203呢個範圍。嗱，呢個小時圖嘅前底嚟嘅，咁價格喺呢一個位頂唔到，反彈上去跌穿埋嚟到呢一度呢，咁佢都有可能係一個大型嘅下行震盪變做橫行嘅。咁所以如果呢個底即係呢隻腳啦，3204、3203呢啲位啦，喺細圖出現力量反彈呢，都可以試咗先嘅。咁但係就先當呢一個回調咯，即係可能係先望到去呢一支針底，呢度係3256，係啦。咁因為佢要跌嘅話，都有機會回調翻上嚟呢個位先再跌噶嘛。咁若果呢度1分鐘圖或者5分鐘圖出現力量破結構嘅話呢，都可以試一試嘅。咁我哋而家望一望，係啦。咁啊，開個1分鐘圖望一望。咁呢度會見到啦，嚟到3207呢個位啦，跟住出現明顯啦一段力量升穿咗個前頂，係啦，即係下跌結構啦，呢啲下跌結構。然之後咧，呢個前頂咧大約618嗰啲位啦，都係，然之後可以喺度嘗試嘅。咁就個目標，終極目標咧，你可以話先擺喺呢一個小時圖嘅前底23257呢個位，係啦。咁但係就一路升上去嘅時候，可能做翻倉位管理啦。譬如可能穿咗呢啲位拉保本啊，到咗呢啲頂有可能減倉啊，呢啲阻力位有減倉啊。最後睇下可唔可以去到呢啲位咯。呢啲位就算上到嚟，你唔食晒都一定要食大部分嘅啦，因為佢呢個反彈上嚟係比較大機會係一個回調咯，因為呢度下跌力量比較強，同埋沿途睇佢點樣上嚟咯。若果佢係一路上一路窒，一路上一路窒嘅話呢，咁啊好大機會成呢個向上呢都係一個回調嚟嘅。咁啊呢啲位就一定係食晒或者食多噶啦，就唔會話食少少啊，諗住可以睇上去咯。咁啊最終就到唔到呢個位啦，然之後就出現震盪，係啦。咁喺週二禮拜二嘅朝頭早呢，咁啊若果早起身嘅話啦，或者正常返工時間你有時間睇到嘅話呢，呢度就已經形成咗一個橫行噶啦。咁啊兩底兩頂啦，咁喺橫行頂呢度呢，又出現一段明顯嘅下跌力量啦。呢個係3243，係啦。咁啊好清晰啦，1分鐘圖見到一段力量係破咗個結構，咁做咗個 M 頭，咁然之後喺呢啲前底呢啲位可以試嘅，係啦。咁啊打翻個橫行底啦，咁跟住嚟到都係9點零度啦，咁啊嚟到之後篤穿咗，即刻掹翻上去，入翻個橫行底入邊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呢，你又可以試下喺呢一個發力位嗰度做個掛盤啦，或者喺呢啲位入翻，呢個都係大約橫行底嘅附近嘅。不過就有個風險呢，就係呢一段力量啦，係未升穿呢一個結構嘅，但係都差唔多係收復晒咁滯㗎啦。咁風險可能高啲咯，但係都可以試，因為呢段力量都明顯勁嘅，同埋又配合翻喺橫行底，係啦。咁但係就做倉位管理啦，可能佢升到上嚟呢啲橫中線位嘅時候，你可能食啲又好，或者拉保本都好啦。然之後睇下可唔可以上到去咯。咁個目標都可以先放喺呢一度嘅，咁但係就橫行頂一定係食多㗎啦，就唔會話食少少嘅，因為好大機會都會 keep 住喺度震盪，隨時可能震完之後就直接向下發力爆落去咯。跟住就
睇翻個1小時圖先。係啦，咁1小時圖呢，頭先所講啦，就係呢段力量跌落嚟好急啦，跟住升上去，雖然破咗結構啦，但係都有可能係一個下跌嘅回調。咁最終佢就頭先所講橫行做咗一個假突破之後呢，咁啊向上行，但係行到呢一支針底啦，或者呢一個突破位啦，可以叫做，咁啊最終就上唔到去，咁啊做咗一個下行嘅震盪，慢慢震落嚟，咁就直到禮拜3嘅尾盤時段啦，就出現下跌動能啦，跌穿咗呢個位啦。咁呢個時候呢，呢個底都穿埋啦，咁啊望下一關，咁就係一直期待已久嘅3163啦，即係之前所講一個大圖嘅升段618加前頂呢一個位，係啦。咁去到呢一個位之後呢，咁就係呢度啦，3呢一個位啦，3165啦，係啦，呢個底。咁啊，開個細圖望一望。咁啊，1分鐘圖係啦，咁啊3165喺呢一度啦。咁嚟到呢一度上方呢，咁啊出現反彈。咁但係呢個反彈呢，你睇得多都會明顯見到係比較冇力嘅。喺呢度係3165係啦。咁呢度見到啦，佢雖然係破結構，但係你見到個力量係麻麻地嘅。打橫咁樣震上去，就唔係好清晰幾支陽燭升穿呢啲咁嘅位，係啦。咁通常呢啲情況，因為佢可能跌得落嚟太急呢，咁一般若果佢要彈翻上去嘅話呢，可能喺呢啲位已經開始減速，然後出現一啲比較大少少嘅陽燭啦，又或者嚟到呢度之後啦，會出現一個比較急啊，或者有啲大陽燭嘅橫行，然之後再向上破嘅。咁若果嚟到呢度冇乜力貼住呢一個3165喺度咁樣震嘅話呢，咁就可能會較大機會向下行嘅。呢個就冇我解釋唔到啦，但係就我見啲圖又通常都係咁樣。咁所以呢，喺呢一個橫行頂啦，前面有兩個雙頂啦，唔係前面有個雙頂啦，呢個位3190。咁就喺禮拜4嘅又係朝頭早9點左右，3190係啦呢度。咁啊朝頭早9點左右呢，咁啊喺度做咗個假突破啦，係啦，突然間發力衝上去，又抽翻落嚟。咁呢個跌段嘅618啦，又係呢一個前底啦，跟住呢度有一個上行震盪啦。係啦，咁啊可以嘗試喺呢啲位向下做嘅。咁但係啊，因為始終呢一個都係一個大位嚟嘅，咁啊點都有可能佢呢度上嚟冇乜力，但係突然間發力向上都有咁嘅可能，所以風險會較高。但係如果你話短線嘅話呢，咁啊打翻落嚟呢啲前底啊，或者可能落翻呢啲橫行底呢，應該都穩陣嘅。咁但係都係做倉位管理啦，係啦。咁啊最後落多一關係啦，禮拜4大約10點零度啦，跌穿埋呢一個3165，咁啊去到下一關嘅3133度啦，3135係啦。咁呢個位呢，喺1小時圖啦，其實都見到啊，1、2、3個頂係啦，落一級嘅啫，落少少。都明顯嘅呢個支持位，咁就落到嚟之後呢，係啦。另外呢一個震盪區嘅底部啦，亦都係咁啱1、2、3係啦，一條線嘅一個下行震盪嘅底部。咁啊，最終落到嚟之後呢，咁就終於出現機會啦。等咗咁耐，終於等到佢落到嚟，然後出力反彈。5分鐘圖係啦，呢度係3135啦，嚟到呢度有個反應，跟住突破向下，然之後喺禮拜42點零左右啦，歐盤前啦，
跟住突然間出現一段嘅動能啦，咁啊破晒呢啲結構。咁啊618又咁啱又係3135呢一個範圍，咁又有個前頂係啦。咁啊睇到掛盤啦，唔使諗啦，一定係向上睇嘅啦。呢啲情況去到大位，結果就一路爆上去，咁啊去到呢一個3243呢個位係啦，呢個附近呢度有個換位啦，同埋呢一個虛線呢係1小時圖呢一個下行震盪嘅一個中線位嚟嘅，係啦。咁去到啲位減倉啦。咁沿途經過呢啲位，其實都有一句都係要做倉位管理嘅啦。雖然你而家呢一個位呢，有機會係一個4小時圖或者日圖嘅向上順勢嘅一個轉彎位啦。咁但係你唔知佢會回翻幾深噶嘛。咁所以沿途嚟到呢啲位，可能你點都要即係呢啲較明顯嘅阻力位呢，點都係要食啲嘅。咁但係盡量就留有少少倉位啦。咁啊，希望睇下佢可唔可以行到一個4小時圖嘅波段俾你咯。咁啊，變相你5分鐘圖入市，用5分鐘圖嘅止蝕，但係你有機會可以行到一個4小時圖嘅波段嘅話呢，咁嗰個嘅盈虧比都幾勁下嘅。咁啊，最後上到嚟呢個位開始回調啦。咁而家現價就3201係啦。咁可以見到啦，其實佢上咗去之後呢，呢段力量係超級明顯嘅啦，係勁嘅。咁但係本身呢，諗住佢咁勁嘅話呢，佢回翻落嚟唔勁，即係個回調力量唔強嘅話呢，正常就喺呢啲位部嘅係啦，即係都係用翻5分鐘圖或者1分鐘圖睇下會唔會有啲類似咁嘅嘢發生啦。咁啊，結果冇啦，直接篤穿咗係啦。咁啊，去到呢個618範圍啦，3165啦，即係之前報嗰個位啦。咁啊，嚟到呢個附近開始收掣。結果再插多一下，去到呢一個前頂3153呢個位呢，再出現呢一個力量反彈，咁啊又係升穿咗個結構嘅。咁啊，今次開個1分鐘圖，係啦。咁呢段力量呢，就明顯地唔係話太強啦，即係你見到係窒住上。對比起隔離呢個跌段呢，就好明顯冇咁勁嘅。呢度係連續陰燭飛落嚟，呢度呢就升下回下，升下回下。陽燭就同陰燭嗰個大細唔算話差太遠。咁最後呢，上到嚟呢，咁啊正常都係報翻618啊呢啲位啊咁樣嘅。咁佢就未能夠一下就上到去，咁啊做咗個橫行。不過好在呢，就喺禮拜五10:43左右啦。咁啊又出一個假突破係啦。咁呢個假突破出完之後呢，咁其實你拉翻個平衡線啦，咁其實佢又係一個上行震盪嚟嘅。咁啊咁啱喺個上行震盪底啦，咁啊去翻可能係呢一個底之後就發力抽翻上去。咁咁啱望到嘅話呢，咁啊入翻個底之後可能升穿咗呢啲針啊，就可以嘗試咯。咁啊先望呢一個嘅橫行頂先係啦。咁啊睇下有冇機會可以延續到上去啦。咁但係呢，因為而家呢段落嚟嘅力量都比較勁啦，咁啊喺618或者呢個前頂頂唔到嘅話呢，咁有機會即係會較大機會啦，佢可能會先做個震盪，跟住先上嘅，就未必會冚冚聲咁樣上去破頂，即係升得咁上，可能呢度會震下先啊，然之後可能又出啲假突破啊，跟住先至再上咯。咁若果你話中線、中長線可能未上到車嘅話呢，咁啊睇下下個禮拜佢會做啲咩啦。若果佢可能喺呢個範圍做一個震盪，即係3153至到開翻個1小時圖先。係啦，3153就係佢反彈嗰個位啦。咁呢度亦都係最後一個1小時圖跌段嘅一個發力位。呢個係3212附近啦。咁亦都係呢個跌段嘅618啦，再加呢一個嘅前底啦。
係啦。咁呢個阻力其實幾明顯，亦都係一個關鍵位嚟嘅。咁下個禮拜開市之後啦，睇下佢會唔會喺呢啲位，如果有反彈向下嘅話呢，咁係明顯有力嘅話，1分鐘圖即係細圖啦，咁都可以嘗試向下做，但係你都係當一個短線，咁可能打翻落去呢啲咁嘅支持位，可能就要食多噶啦，嗱，即係減倉減多啲噶啦，就唔好諗住佢會破底，跟住一路咁樣飛落去。因為始終你唔可以忽視呢個升段，呢個升段出咗呢，其實喺呢個升段嘅低位呢，你都係要睇即係等一啲向上嘅嘢嚟做嘅。咁但係因為呢個跌段嘅力量都強啦，咁所以出現震盪嘅機會就會較大。咁震盪頂底點樣睇呢？咁呢度反彈㗎嘛，咁咪呢個大機會係一個震盪底咯。咁呢個位係比較強嘅一個阻力啦，咁啊有機會係震盪頂咯。咁啊睇下到時佢點震咯，可能做三角形又好，或者可能如果佢想升穿呢個位係冇力嘅，慢慢咁樣升上去嘅話呢，咁啊有機會可能做一個上行收窄三角都唔出奇。總之就係大機會係一個震盪。咁若果要睇升嘅話啦，咁睇下佢會唔會真係震翻落嚟。如果落翻嚟呢啲位嘅話呢，或者甚至乎穿咗呢個底嚟到呢啲位嘅話呢，都係建議等升嘅嘢做會好啲。係啦，就算啊真係咁大力落到嚟呢啲位，係啦，都仍然係等升嘅，除非佢真係好大力跌穿呢一個下行震盪，然之後回調翻上嚟有弱嘅話呢，先至再睇下跌咯。否則嘅話呢，未穿呢個範圍呢，未大力跌穿嘅話呢，都仍然即係大方向啦，仍然都係向上睇先嘅。係啦，咁但係短線啦，如果你話向下睇嘅話呢，咁啊去翻呢啲阻力位啦，睇下會唔會有可能橫頂啊、雙頂啊、假突破啊嗰啲咁樣。咁向上睇嘅話呢，就等價格翻嚟呢啲位，或者就算跌穿咗喺呢啲位，係啦都可以睇上嘅，或者大力升穿呢一個3212呢個範圍，係啦，然後回調翻落嚟嘅時候呢，可以試，但係都係以一個短線入市先咯，即係可能1分鐘、5分鐘圖入市先，因為有機會佢可能上到嚟呢啲頂位呢，佢就冇噶啦，咁啊又落翻嚟，係啦，所以就唔好諗住話15分鐘、1小時圖咁樣入市咯，即係唔好話咁樣升穿跟住突破入市，因為你咁樣入市嘅話，你止蝕可能你唔知擺邊，你可能要擺呢一度。但係你可能呢一個位已經係一個阻力，係啦，所以你嗰個盈虧比係絕對唔理想嘅，所以千祈唔好用大圖呢個突破入市啦，係啦，會好蝕嘅。應該要用細圖1分鐘突破完之後回調唔強嘅時候呢，咁先嘗試喺呢啲位入咯。但係都係先望呢啲阻力位嘅啦，因為都比較近嘅阻力位。係啦，咁啊大致上係咁多啦。咁啊覺得我分析有用或者講得好嘅話啦，咁啊 CLS 啦、like 啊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咁啊下個星期再見啦，拜拜。